我諗我離開香港前一兩年咧，其實我自己本身嘅生意都係做得差，係即係我點解咁講咧？我之前嘅工作已經開始係做得唔好嘅。嗯開始嚟講咧，就係開始係揾唔到食㗎。大阪其實居住嘅環境同埋天氣咧，我覺得係已經好無敵㗎啦。我會覺得即係人生永遠都係得一次，要珍惜自己嘅時間咯。即係我唔想做每一樣嘢都係為錢，係個風要話俾你聽，你讀完書你就應該要叭叭聲去做嘢啦。要去揾嘢做，要去揾錢啦。你唔係咁樣諗呢，你個人就係有問題。當你可能屋租係5、6、7千蚊嘅時候，其實你就會覺得可能我攞3、4萬去買個 Chanel 袋咧係好貴。歡迎嚟到今日嘅移居顧問啦！我哋今日咧邀請咗一位移居咗去大阪1年半嘅 Patty 啦，咁咧佢係 run 緊一個大阪同學會嘅 YouTube channel。Hello Patty。Hello 你好啊，泳兒你好。Hello。咁咧，因為即係我覺得你係比較特別嘅，因為通常我哋訪問一啲咧移居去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嘅人咧，咁咧佢哋都係即係如果係有小朋友啊等等咧，就會選擇可能移居去一啲加拿大啊、英國啊等等啦。咁但係咧，通常移居去日本咧，都係會覺得啊比較後生少少啦。咁但係咧，其實 Patty 咧係40歲移居日本啦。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都好想知，喂，點解你會揀喺呢一個年紀放棄喺香港有嘅嘢，去大阪重新由零開始學日文呢？咁我哋今日都聽下佢嘅故仔啦。咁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下自己先呢？咁首先我就叫做 Patty 啦。咁40歲嘅一個香港麻甩佬。咁其實我就喺2024年嘅10月咧，就開始嚟到大阪嘅語言學校讀日文咁樣樣。咁之前其實我諗我呢一種80後咧，即係好坦白講，出身一個比較基層嘅家庭啦，亦都你話教育程度咧真係冇乜嘅啫。咁變咗其實我18歲已經出嚟做嘢，咁做嘢都基本上喺香港全學校做咗22年咯，差唔多22年咁樣樣咯。咁有邊一個 moment 令你覺得其實我真係要去日本咧？因為啱啱好似你咁講啦，你做咗嘢好耐啦喺香港已經，咁但係叫做建立咗一個比較穩定嘅發展噶啦嘛，點解會突然間諗起要移居呢？嗱，其實呢一樣嘢呢，或者補充啲啲，因為其實喺我31、2歲，其實我曾經係搬咗去上海住過2年嘅都，咁所以其實我自己本身個人呢，都係好中意去睇多啲唔同嘅嘢，去感受多啲唔同嘅生活。咁同埋其實有陣時喺我自己嘅影片裏邊調翻轉，都會有一啲觀眾留言話覺得我好有勇氣咁樣樣啦。但係呢一樣嘢我係確實要係澄清翻嘅，因為冇乜勇氣嘅啫。有勇氣嘅意思咧係乜嘢咧？有勇氣嘅意思係可能你喺香港而家係好穩定，揾好多錢，你要放棄好多嘢咧，然後去走咧，你呢個先叫勇氣。咁但係其實我可以好坦白講，其實去到我離開，即係啱啱呢一次，去到我39歲決定想去日本發展，試下去日本生活，直至到40歲真係嚟到啦。其實我諗我離開香港前1、2年咧，其實我自己本身嘅生意都係做得差，即係我點解咁講咧？我之前嘅工作已經開始係做得唔好㗎啦。一啲嚟講咧，就係開始係揾唔到食㗎啦，即係有個樽頸位喺度。我覺得直頭係危機添啊！所以就會覺得係冇嘢好放棄㗎嘛。對於我嚟講，好似本身條路已經行到就嚟碌落山崖嘅，咁碌落山崖之前，不如試下再去發現一個新大陸，睇下會唔會喺第二度可以死唔去呢？再試下咁樣。所以其實你話我係咪好有勇氣放棄好多嘢？我會覺得我唯一最大放棄係我好幸運地有一個好好自己嘅原生家庭咯，即係我哥同埋我父母。其實對我嚟講好重要嘅，咁但係我諗我最大放棄係呢一個家庭嘅唔係關係嘅呢個家庭嘅環境咯，我諗唔能夠成日見到。咁但係因為日本都算一個係離香港比較近嘅地方啊嘛，即係你話又唔係去外國嗰啲，你間唔時又可以飛翻嚟噶啦。所以其實當初我選擇想試下離開香港嘅發展嘅時候咧，我諗好多香港人可能第一時間都會諗去英國噶啦。因為有 BNO。係啦，同埋其實英國雖然我自己讀書唔係好叻，但係基本英文溝通咧，其實基本上都問題都不大嘅。我覺得如果你話去英國嘅話咧，
其實相對係穩陣好多嘅，但係嗯我唔選擇去最大嘅原因，因為我唔想同屋企人距離咁遠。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好唔中意搭飛機嘅人，因為我前提我又冇錢坐商務同埋坐頭等啊嘛。如果有啊，冇乜所謂。咁但係喺坐 econ 嘅情況底下咧，坐10幾個鐘頭，我都真係覺得如果我搬咗去英國嘅話咧，我諗我同我屋企人再見面嘅機會咧，我諗真係可能10隻手指數得晒。我唔想咁樣樣，所以我就寧願揀一條難行少少嘅路。因為其實你移居嚟日本咧係非常之多未知數嘅。因為其實你去英國嘅話，可能喂講真，好話唔好聽，我去英國我肯做送 Uber Eat 啊，或者我揸 Uber 啊，或者我去超級市場做收銀啊，其實你一定餓唔死噶嘛。咁但係日本咧？日本其實就冇呢個可能性，因為日本首先第一件事，好似你要學咗日文先啦，呢一度已經係要你可能用1-2年嘅時間啦。咁然後因為日本普遍嚟講，你啲咁基層嘅工作咧，其實個薪酬相對都係偏低。即係如果你話真係好似你去英國咁樣樣，我相信你真係做個收銀啊，或者係揸個 Uber 咁樣樣，其實我諗都唔會生活得太差嘅喎，真係。起碼維持到生活先啦，咁講。係啊，同埋你唔使煩咯，好多嘢。我想知係你本身諗住去日本嗰陣，你嘅日文點？同埋因為你係去日本讀語言學校噶嘛。咁當初你係點樣揀語言學校呢？嗱，首先開頭嘅日文程度咧，我嘅日文程度基本上，你當真係 BB 仔近乎冇啦。我學最多日文就係細個打遊戲機嗰陣時。點解會打遊戲機啊？反而係嗱，因為你太後生啦。係。因為其實咧，如果作為一個80後咧，我諗如果而家睇呢條片嘅觀眾，佢係一個80後嘅話，一定會有聽過任天堂先啦。哦，咁我有聽過嘅。係啦，任天堂、超級任天堂，其實嗰個年代啲 game 咧，全部都係日文嘅。不過唯一學得最多咧，就係嗰啲日文同埋日文嘅漢字。咁好啦，你話去到即係我話簡單咁講咧，你都可以用冇乜基礎嚟。咁但係你話去到點樣揀一間語言學校咧，我自己亦都好坦白講，我係冇乜點樣做功課嘅。我覺得正正常常佢會願意接收我嘅，而我上網係咁已望過，我都叫正正常常一個學校，我就揀呢一間。個原因因為我自己覺得咧，今時今日學乜嘢都好咧，其實真係睇你自己嘅啫。即係今時今日你上網咁多資訊，其實你真係有用心去學嘅話咧，我覺得學校只係一個輔助嘅性質咯。係，都係同一套嘢，所以對我嚟講唔重要。但係亦都有一啲觀眾，即係我嘅影片嘅觀眾去問我，喂，點樣揀會比較好啊？咁樣，咁我就會同佢講，其實你都唔使揀間學校好唔好，你最好揀嗰間學校咧，全部都係嗰啲南亞裔。係，例如係咩咧？越南啊、尼泊爾啊，最多呢一種人嘅話咧，我覺得學習風氣會係最好，因為嗰啲人嚟到係好搏命㗎。係，但係你上網會睇到呢啲資訊嘅咩？好似係可以睇到嗰個學校嘅外國人比例係點樣嘅。係啊，就會係即係，因為譬如你一間學校裏邊咧，如果你學校入邊可能好多其他咩國家，我就唔講啦，嚟自一啲比較富裕國家嘅學生咧，其實佢哋係嚟嘅心態可能真係嚟好似遊學團咁嘅啫。你玩嘅啫，即係佢哋嘅心態，我嚟感受日本嘅生活1年2年，我就翻返去自己地方。變咗嗰一種心態嘅學生咧，係唔會話哇，我好搏命要學日文，然後我要揾啲乜嘢工，然後之後點樣發展？係會有少少唔同。咁你當初揀嗰陣，你個心態係點嘅？同埋你係用乜嘢去揀呢間學校？其實我當初去揀嘅心態就係咧，我喺日本唔係應該咁講，我係經香港嘅一間日語學校嘅中介公司。其實我就盲中中咁供入去，我就話咁你介紹俾我啦咁樣樣。跟住我話呢間咯咁樣講，哦咁呢間咯，就係咁噶咋。咁你嗰間係多乜嘢人多啊？即係你都係可以好似啱咁講，好學到日文嘅定係點啊？我覺得我嗰一間如果咩人多，我嗰一間。我諗大概有3至40% 係嚟自歐洲嘅人啦。歐洲可能講緊歐洲也好，美國也好，法國啊、美國啊、另外呢個都唔係歐洲，俄羅斯都有。咁另外其他就可能係中港台多啲，或者少少泰國、越南都有咁樣咯。咁我自己間學校，我覺得有人學得好差，亦都有人學得好好嘅。睇自己啦，係嘛？真係睇自己，真係咁。咁點解係大阪啊？因為即係可能東京啊，又或者福岡啊等等啦，我諗都有一啲嘅日文學校啦，即係叫做香港人都多人去嘅。咁點解會揀大阪嘅學校咧？因為咧，
普遍嚟講，大阪嘅消費，即係其實對我嚟講咧，當初我淨係會諗東京同大阪嘅啫。係。咁大阪咧，普遍嘅消費咧，相對比東京就平啲啦。咁同埋大阪都叫做有少少朋友喺度，咁就起碼第一時間你嚟到嘅時候都有機會有少少照應咯。所以就大阪咯。咁你覺得大阪，因為你始終去旅行同埋你住落係兩個心態嚟噶嘛？去旅行覺得啊好多主題公園啊，食嘢又正啊，好玩啊，咁但係住落係咪又係咁啊？如果我而家住咗喺大阪年幾嚟講咧，我覺得我用大阪嚟講啦，我唔能夠講話用日本嚟講，因為始終日本都好大，好多唔同嘅地方。咁我覺得其實大阪其實居住嘅環境同埋天氣咧，我覺得係已經好無敵㗎啦。我會覺得即係可以係好安靜，可以係天氣係好四季分明。咁我覺得你話如果講嘅生活環境呢一樣嘢，我相信好多移居嚟日本嘅香港人都會咁樣認同嘅，即係四季分明。你可能秋天又可以睇紅葉啊，春天又可以睇櫻花啊，咁啊間唔中冬天又可能會有少少雪落下。環境當然喺大阪會有好污糟嘅地方，亦都有好乾淨，但係我會覺得即係應該咁講，個地方同人有陣時一樣嘅，即係喺大阪你亦都會有好衰嘅人，亦都會有好污糟邋遢嘅地方。但真係拉一個平均線去睇呢，普遍嘅人都係仲係好有禮貌，都係好會令你感覺好舒服嘅。地方都一樣，普遍嚟講都係好乾淨啊。就算你會睇到好得意嘅，有陣時你見到啲大廈呢，佢可以好舊，但係唔污糟嘅，呢個係真。OK， 即係出邊個外觀望落去好舊，但係入邊好乾淨。就算個棟大廈嘅外形你望落都舊。舊同污糟係兩件事嚟㗎。係舊得嚟唔污糟嘅，呢個係真。即係我諗日本或者大阪呢啲環境，我諗其實好多香港人都會有個概念，知我講緊乜嘢嘅。因為啱啱講話去讀語言學校啦，你本身喺香港都起碼要儲咗嚿錢先可以去讀到語言學校，又或者落地生活啊、租樓啊、生活費咁樣啦。咁你當初有冇話我儲咗嚿幾大嘅錢係我預咗攞過去燒嘅？有冇啊？我自己其實就預咗2年嘅生活費咯。係包晒所有嘢，可以唔做嘢嘅嗰2年。2年唔做嘢㗎啦，2年嘅生活費咯。咁我自己之前都係喺我自己影片度分享過啦。你預300萬一年，連埋學費，連埋住，連埋你食嘢，300萬一年。咁我覺得呢一樣嘢，你對於香港人嚟講都唔算係一個天文數字嚟嘅。300萬已經計翻港紙，即係15萬鬆啲咯。2年OK， 30萬，即係最少起碼叫做預咗2年嘅生活費先啦。我覺得係咯，同埋你預咗呢嚿錢之餘，你亦都最好要有一個良好嘅心理狀態咯。因為始終你有一啲人，可能我呢年紀唔同，我哋呢年紀已經出嚟做咗好多嘢，即係咪出咗嚟做咗好多年嘢，你已經習慣每個月你戶口有錢收入嚟。反而如果你真係可能係20零歲啱啱畢業，呢嚿錢直頭係佢阿媽俾佢嘅，佢唔會有嗰份壓力嘅，即係唔會有嗰份覺得哇死啦！啲錢淨係每個月係咁出去冇入嘅喎，唔會有嗰份壓力。因為阿爸阿媽啲錢嚟㗎嘛，我都係攞去燒啫嘛。咁係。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個真係出咗嚟社會做咗10年以上嘢嘅人咧，其實佢有機會可能就算心態上佢預咗2年錢㗎啦，但係可能真係見住過咗半年，過咗1年個戶口係咁，我係一路喺度流緊血，一路滴緊出嚟嘅時候，你又可能會個壓力會大，呢個係真。咁即係讀緊書，跟住之後咁，但係你之前喺香港，啱啱好似冇講過就係之前喺香港係做髮型師㗎嘛？咁你有冇諗過之後可以喺日本都繼續做返呢個職業咧？髮型師其實冇諗過，我覺得主要嘅原因首先係我唔想做髮型師啦，第一件事。第二件事係我覺得如果除非你係做返中國人或者香港人市場咯。如果唔係嘅話，其實我覺得你好難揾到日本人去揾一個香港人剪頭髮嘅。同埋另一個好麻煩嘅位係因為呢一度，如果你做髮型師係需要考牌嘅。OK。咁變咗呢，係最少要再讀多2年，呢一邊叫做專門學校，你最少要再讀多2年。咁所以前後呢，就可能我夾埋讀語言學校要讀4年㗎。咁而且呢，又冇咁多銀紙去燒，同埋我讀完都40幾歲㗎啦。係。
你從零去再揾翻啲客，我覺得相對嚟講難度係高咯。同埋我自己就啱啱講啦，我都唔係好想再做髮型師，我想試下做一啲呢個，亦都係少少點解我選擇離開香港嘅其中一個原因。因為我係想試下可唔可以做一啲嘢，唔好樣樣都係講錢。係，例如好似而家即係自己去搞下個 YouTube channel 咁樣樣，即係其實我好多時候想通過我嘅影片去有機會令到一啲人可能多少少勇氣去做一啲自己想做嘅嘢，因為人生永遠都係得一次，要珍惜自己嘅時間咯。即係我唔想做每一樣嘢都係為錢。係，因為你香港就一定係始終個社會壓力大好多啊嘛，即係你真係樣樣嘢都係要錢，咁你自然個心態就會覺得啊，我要揾多啲錢啊。咁但係當你真係移居咗去第二度，其實你諗嘅嘢又會唔同咗咯。應該咁講啦，即係好似我都講過話，我之前係去過上海住過2年噶嘛。你啱啱講一樣嘢，你話香港壓力大。令到啲人覺得好似一定要揾錢，其實我自己覺得呢係唔同嘅地方真係有唔同嘅風氣同埋文化。即係你香港呢個地方呢，講真喎，點解我哋而家成日講會話嗰啲後生仔係廢青嘅？其實好多後生仔真係屋企環境唔差，佢唔使做嘢。咁但係嗰個風氣話俾你聽，其實已經脫離咗你係咪真係有需要做嘢呢？呢個都唔重要啊，係個風氣話俾你聽，你讀完書你就應該要叭叭聲去做嘢啦。要去揾嘢做，要去揾錢啦！你唔係咁樣諗呢，你個人就係有問題，好似異類咁啊！因為你身邊啲人全部都係咁做。呢一個就係我意思就係話，經濟條件也好，知識水平都好，你係大唔過一個地方嘅文化。只要嗰個地方10個人裏邊有9個人都認為應該要咁做，你唔敢做嘅時候，你就係有問題。係啊，好認同啊，好講啊呢個。你喺香港，你唔俾心機揾錢，你係錯㗎啦。即係我想講有陣時，我唔知你哋會唔會有冇呢個感覺？有陣時我會少少心痛嘅位係當咁樣計啊，過時過節，所有親戚朋友一齊拜年啦。我現實啲咁講啊，譬如當今日有個唔知邊個表哥，我難聽啲咁講，可能佢係做好多灰色地帶嘅工作，但係揾好多錢。可能你啲親戚朋友都係，喂，可唔可以又教下我點做啊？我都想好似你咁喎。反翻轉。如果一個揾唔到錢，亦都未買樓嘅，佢做緊義工，佢可能做啲好有意義嘅事。其實啲姨媽姑姐都可能會走嚟拍下你個膊頭，你唔好咁啦，正正經經做嘢啦，揾份工啦，買樓啦，幾時買樓啊？係啊，認同啊。講真，我難聽啲咁講，你殺人放火，你揾到錢嘅，其實都大把人可能覺得，喂，不如你又帶我去殺人放火啦。即係當然呢係極端少少啦，但係我覺得有少少呢種感覺咯。揾到錢就係叻㗎啦，喺香港。同埋有一個概念就係好似一畢業咧，跟住啲姨媽姑姐阿媽嗰啲咧，好中意叫你去考政府工，因為有錢又穩定，即係好似係安安穩穩就度過呢一世就算啦，呢個感覺咯。始終而家尤其是近呢20幾年有網絡之後咧，其實你每一個 generation 嗰個更新，我覺得已經係快咗好多。你阿爸阿媽嗰啲唔會咁容易理解到後生嗰班而家諗緊乜嘢，做緊乜嘢。即係我成日都會，我覺得好多時候香港呢，嗱，但係香港我係好佩服，我係真係好佩服可能真係50後、60後、70後嗰班好勤力嘅人。我成日都會話香港嘅江山咧係佢哋打出嚟，真係佢哋打出嚟嘅。咁但係佢哋亦都將佢哋負面咁講嗱，你好正面咁講，佢哋係好勤力，但係你負面啲咁講咧，佢哋係奴性係強。你負面當然呢個觀眾認唔認同另一件事，佢好容易會將佢自己嘅標準又擺翻落去佢嘅下一代。好中意講我哋以前點㗎，係啦。但係其實真係換翻轉，如果嗰一代人又係出生於而家可能係90後、00後咁幸福嘅環境，佢哋當初又會唔會咁搏命做嘢呢？其實係一個問號嚟㗎嘛。係，始終個年代唔同。所以風氣真係好，即係點解你話離開香港係咪真係會舒服啲呢？我唔識答呢個問題，但係香港嗰種我覺得揾錢個風氣，我係理解嘅，即係樣樣嘢都貴，生活壓力大呢個我係理解嘅。咁但係形成咗一個真係乜都要揾錢嘅風氣，我覺得有陣時會覺得想睇多啲出邊個世界究竟係咪真係咁嘅。
咁你啱啱咪話你去過上海2年嘅，咁其實嗰個風氣係咪都係類似咁？所以你都唔會想長期係 stay 喺嗰度？我覺得係嘅，係嘅。我覺得我當時去上海嘅時候，我覺得啲人係更加搏命嘅，一搏命去揾錢。真係錢就係代表咗，我唔敢講話一切啦，代表好多嘢，所以我唔係咁中意咯。我覺得係個感覺上冇咁錢，個風氣冇咁熾熱嘅，即係或者可能啲觀眾嚟日本旅行，大阪又好，東京又好，其實男男女女都唔係用太多奢侈品嘅。當然你可以話佢買唔起啦，當然你可以咁樣諗啦。呢個我唔肯定，我唔肯定究竟係佢哋買唔起啊，定係亦都唔會花咁多錢去買。呢個我唔肯定。但係或者有一個少少嘅例子啊，好似我喺日本住咁樣樣，因為你當喺日本你租過一戶建，即係我哋香港人講嘅 house 咁樣啦。其實如果你當然當遠少少啦，你當可能等於住天水圍咁樣樣，其實可能係10萬yen，即係5、6千蚊港紙一個月，即係已經有當然好靚嘅話，可能係會好貴啦；好差嘅話，可能會再平啦。但係你可能攞個中間位，可能10至15萬yen，我當係5000至7500蚊港紙啦。當你可能屋租係5、6、7千蚊嘅時候，其實你就會覺得可能我攞3、4萬去買個 Chanel 袋咧係好貴。因為你屋租都係咁平啫喎。係啦，但係如果你喺香港，我租層樓靚少少嘅都2、3萬，咁但係個袋都係呢個價錢，咁你就覺得冇咁貴，你就會，我嘅意思係，你好似會願意啲去買，你好似個感覺上覺得佢冇咁貴咁，係啦，咁同埋可能你呢度就係，我諗有機會啲人又唔係咁消費得起啦，呢個第一有機會啦，第二樣嘢可能又真係。比例上嚟講，嗰件嘢好貴，係咪先？即係可能我買層樓啊，可能我頭先講緊嗰啲，你買層樓都係百幾萬港紙啦，咁你買個袋都幾萬蚊咯喎。係啊，你仲要日元而家咁低喎，即係你嗰樣嘢係更加貴咗咯，即係相對上。係啊，你幾萬蚊一個 Chanel 袋，或者你一個 MX 可能10幾萬，可能已經係。其實10幾萬喺日本咧，當然係有啲離譜嘅，係買到層樓噶啦。我唔知你有冇睇過啲片咧，北海道咧買層樓都係幾百萬yen嘅啫。係咪嗰啲一戶，即係啱你講一戶建？我見到佢哋好多偏遠少少嗰啲咧。係啦，係當然嗰啲可能裝修都要裝翻1000萬yen。係啊。咁但係啲0蚊屋咁樣噶嘛，好多。係啊。咁但係你會覺得比例上嗰個奢侈品就真係更加奢侈咯。係。同埋一樣好現實嘅就係，大家都冇嘅時候，你就冇咁恨噶啦。呢個風氣嗰個位真係幾唔同嘅，我覺得。咁你覺得大阪仲有冇啲乜嘢文化係你自己特別中意嘅？就話呢個地方有啲咩你係特別中意？有嘅，但係就非常之唔健康嘅，就係飲酒嘅風氣。嚇！竟然點解嘅？唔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咧，其實香港人真係唔算好中意飲酒。我自己覺得嚇，即係你日本咧，你係飲酒嘅。居酒屋啊，或者係飲酒嘅地方係超級咁多，同埋又平。你平時食飯嗰啲居酒屋已經會，我見到去旅行嗰陣啊，跟住之後你食飯時間可能7點零鐘、8點鐘就會見到啲日本人已經飲醉酒㗎啦，開始。係啊，其實係啊，着住西裝嗰啲。冇錯，所以你喺日本咧，你條街度飲醉酒咧，你係冇乜嘢嘅，唔會覺得你好古怪嘅啫。我自己覺得係好融入嗰件事。香港可能要等到凌晨，唔知3、4點嗰啲先會見到啲飲醉酒嗰啲喺街咁樣咯。好似我尋日先至喺梅田去咗一間，哇！我都唔知用唔用居酒屋嚟形容。但係點解我想講咧？就係我想表達嗰啲人係幾咁中意飲酒。嗰間鋪頭係好得意。嗰間鋪頭咧，首先係值得企嘅啫。冇得坐嘅，有少量嘢俾你食啦，少量嘢即係可能你嗌碟花生仔又好，或者嗌個飯團仔咁樣樣。咁然後咧，佢出邊有個雪櫃，個雪櫃就係好似便利店嗰種啦。你自己攞喺嗰個雪櫃度攞罐嘢飲，就企喺度飲完就俾錢咁樣。咁得意，一種咁嘅經營模式都有。係，佢係咪有啲似屋台嗰啲啊？即係佢有少少小食俾你，又有酒，但係當然你啱講話酒係自己攞啦。係啊，即係你可以嗌小食咯。你都可以，你可以純粹行間鋪度攞罐酒，就自己企喺度飲又攞，飲完就埋單走咁樣樣。係，因為你都本身中意飲酒自己。係啊，即係呢一種咁嘅經營模式都有咧。其實你可以幻想到嗰啲人係有幾中意飲酒。
咁當然有好嘅一面啦。咁去到一個城市，一定有啲唔係咁好嘅一面，又或者你冇咁適應嘅一面啦。有冇嗰啲位可以分享下？最唔適應，我覺得最唔適應呢，就唔係文化嘅問題，係語言嘅問題。係，即係語言嘅問題，算唔算叫唔適應呢？都可以算嘅，係咪啊？可以，唔係係啊，你講緊語言個問題，係因為佢哋全部都講日文啦，定係咩？即係係啦，溝全部都係咁。通唔到。即係你因為呢，嗱，始終我覺得我哋呢種年紀嘅人都會更加個感受可能深少少嘅，就係你可能你呢個年紀，你移居去另一個地方，其實可能你本身喺你原生嘅地方已經係做咗好多年嘢。喺香港嘅時候，其實可能你例如係你個車牌要續期，或者你例如可能你手提電話一個 package，你打電話去問，呢啲其實係好簡單嘅嘢，好容易 handle 到嘅嘢。但係你會發覺嚟到呢度咧，首先撇開語言問題先，嗰啲制度啊，全部都係新嘅，你唔熟啦。另外最主要就真係語言問題，你會覺得好似你做一樣好簡單嘅嘢，都好似個白痴咁樣。因為你唔識講唔識聽嘛，係，所以呢一個就係我覺得你話最難捱一定係語言咯。咁但係你而家都可以傾到嘅。而家你話正常去做一啲，可能你話去一啲政府部門，要有少少溝通，有少少做，基本上都冇問題嘅。但係開頭嚟嘅時候，你係覺得自己好似真係乜都唔識。聽唔明，好似一嚿垃圾咁咯，即係我唔識形容啊！即係你覺得自己好似變咗個細蚊仔咁啊，係都做唔到啊，好簡單嘅都做唔到。咁如果本身即係當我啦，我唔識日文咁樣先算啦。咁我諗住啊，我都想去日本，可能住一兩個月啊咁樣。你覺得係咪可行啊？因為我真係唔識日文嘅喎，完全。哦，可行，絕對可行。你唔使返工，你唔使諗揾錢。你唔使同嗰啲你，因為你係嚟感受個生活，你可能你唔需要煩惱錢嘅時候，你中意就同佢講嘢，你唔中意就唔同佢講嘢，冇問題嘅，係咪先？係中意就聽唔明佢講嘢。係啦，當假設你喺度住嘅時候，你先至牽涉到可能好多政府部門上面嘅嘢你要處理啊，申請個水煤啊，或者係可能你去我哋叫做區域所啦，即係類似嗰啲香港叫做乜嘢？又唔係話入境處，總之一啲政府部門啦。你唔喺度住嘅話，你唔需要應付佢哋噶嘛。即係你諗下，如果你話我而家就買張機票，我租個 Airbnb 住兩個月咁樣樣，咁其實你都係食飽就瞓，瞓飽就食噶啦。係呢個同語言冇乜關係啫。其實好似去旅行咁啫嘛，即係如果係咁嘅話，係啊，長啲咁解咯。咁我想知你啱啱講話，咁你本身日文唔得啦，啱啱去到，咁你落地之後租屋啊，又或者搞啲啱啱你講可能政府機構嗰啲嘢嘅話，你會點樣做？即係咪好麻煩啊？都會開頭其實就上網啦，即係譬如當你今日要當假設啦嚇，你要申請個水費，你要去水務局嘅假設啫。咁你都上網睇定，喂，申請其實要啲咩資料，要填啲咩 form 成咁樣樣。咁你去到嗰個地方嘅時候，咁你可能都係用電話翻譯啊，同埋你自己本身上網都已經大概有個概念，知道要做啲咩噶嘛。係。咁你去到都叫處理嘅過程會有啲曲折，但係你都會處理得到。佢哋有冇個人係專門可以做翻譯，可以同你溝通到咁樣？我即係真係要用日文嘅。都可以咁講啊，係啊。哦，OK。不過如果你真係去佢哋個入境處嗰度咧，相對就容易啲揾到啲人識講英文。但係如果當 let's say 真係講緊去水務署啊，去電嗰啲叫咩啊？總之當水務署啊、電煤嗰啲公司啊嗰啲咧，就唔會有個英文人動喺度㗎啦。OK，咁即係起碼都要識少少先可以處理到呢啲。間唔中會有中國人嘅職員喺入邊，即係嗰種中國人已經係可能佢嚟咗日本好多年，然後佢喺嗰度翻工。間唔中會有呢啲咯，但係你預咗冇先啦。因為其實去啲旅遊即係旅遊區啊，講旅遊區啲都好多中國人，同埋好多人會講普通話咯，真係。即係譬如你講緊啲 sales 咁樣嘛。係啊，非常之多啦，因為其實好多外國人嚟到日本最容易揾工都一定係做服務性行業啦。對翻啲遊客嘅行業。對翻遊客，即係可能識講到中文啊，識講到英文啊，咁其實就優勢係好大嘅。
因為我哋知即係日本其實係叫做相對上嚟講好乾淨啦，第一，跟住就係即係好靜噶嘛，即係你見到喺地鐵咧，即係平時我哋搭 JR 嗰啲咧都會即係唔好講咁大聲啊，盡量唔好傾電話嗰啲。咁其實你啱啱開頭去嗰陣會唔會唔慣咧都？我覺得就都唔會唔慣嘅，但係我覺得唔能夠講電話咧係有陣時唔方便咯，我唔能夠講唔慣咯，即係有陣時譬如你，但係其實係咪真係唔可以講電話嘅咧？基本上好少，因為有啲人就會有啲傳聞話嗰個電話嗰啲電波好似會影響到嗰啲老年人個心臟起伏。嗱，呢個我聽嘅啫，我唔知我唔敢講係咪。OK，但係大部分咧係真係極少嘅。就算你真係要傾電話咧，真係有個電話係急到不得之了嗰種咧。嗱，應該咁講，我嚟咗年幾啦。我真係見到有人如果講緊日本人喺地鐵裏邊講電話咧，都唔會超過3分鐘。OK，係。同埋佢哋講電話咧，有一個少少嘅，即係去到最緊急嘅時候，我覺得佢有少少嘅秘訣嘅，就係咧日本嗰啲電車啊 JR 咧，你咪可以卡與卡之間中間走過去嘅。打開道門，行前少少就開另一道門咁走過去噶嘛。係。佢哋企個位中間咯。嗰個位中間傾電話。係啊。冇咁影響到人係嘛？冇錯，係盡量冇咁影響到人。哦。因為個問題係咩咧？我覺得如果你喺香港坐地鐵、坐巴士唔講得電話，我覺得都還好。嗱，當然視乎你住邊度啦。因為香港如果講得你唔係好遠嘅，你方便嘅，其實可能15分鐘車程嘅啫，通常。5至10分鐘。但係你呢度係真係可以坐個地鐵、坐個電車坐9個字坐1個鐘㗎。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我真係有個急嘅電話要講喎，咁都冇話唔得嘅，你可以行出個月台度講。即係落車。係。咁但係咁你嗰下，譬如我又趕住翻屋企，我又有個電話要講，即係呢啲會係冇咁方便嘅。咁但係嗰件事永遠都相對㗎啦。咁你可以享受到一個比較寧靜嘅車廂環境咯。所以個重點其實都係靜咯，即係而唔係你傾唔傾電話，係啊。係啊，係。咁同埋即係因為大阪人咧，俾人一個印象就係比較搞笑啦、直接啦、比較熱情啲㗎嘛，係咪真係咁樣嘅？我覺得，應該咁講，我喺東京冇真係生活過，我淨係喺東京行咁樣啦。我覺得如果你話就咁喺條街度行嚟行去嘅時候，東京同大阪，晚上嘅大阪，可能你喺啲比較蘭波心齋橋呢啲比較繁華啲嘅地方咧，我覺得你眼見到嘅日本人都係隨意啲嘅。即係講嘢都可能會聲大大咁樣樣嘅，咁但係你話至於係咪真係會搞笑啲啊？我覺得呢一樣嘢，我覺得係人與人之間真係一面鏡嚟。即係如果譬如你當你好想同嗰個人傾偈當咁樣，你係好有禮貌咁同佢打開個話匣子，其實人哋都會釋出嘅善意去同你溝通。係，即係如果你首先你一開口同人講嘢，可能人哋已經覺得係古靈精怪嘅時候，咁人哋都可能唔會俾個好嘅面口你睇咯，所以我覺得so far 應該咁講，最低限度係如果你好有禮貌地去同人搭訕，你好少會遭遇到一個好差嘅 feedback。係，應該係咁講。因為我依排睇一啲嘅 YouTube 片啊，即係講關於日本個社會咁樣。咁因為即係新首相上咗台啦，咁再加上即係呢排政策好似有啲轉變咁樣啦，咁所以我見到好多人就會討論就係其實遲啲要唔要繼續留喺日本呢？又或者個政策係咪真係嚴咗好多啦？呢一啲位，咁其實你自己有冇感受過？就係因為我聽佢哋講係，日本好似開始有傾啊，開始即係會唔會？你都感受到一啲可能排外啊咁樣嘅嘢㗎？你話去到真係排外，又未至於嘅。但係你話會唔會曾經有感受過，覺得好似佢好明顯唔中意外國人，即係唔中意住喺日本嘅外國人。即係我試過有一次喺京都食拉麵咁，其實好多人都話嘅，就算日本人都會咁話，京都人係最高傲嘅日本人。係。我有聽過呢個，係啦，我食拉麵嘅時候，我自己一個，咁我食，跟住然之後就有個日本嘅阿叔咁樣下嚟啦，
咁啊佢就坐低，咁我自己喺度食緊麵，嗯，佢就同個老闆講就話啊，而家啲外國人真係好煩啊，咁樣樣。你聽得明嘅，我聽得明佢得，即係我會聽到喺度講啦咁樣樣，即係呢種咯。你話係咪啊？即係其實換轉咁講，即係佢係咪當你係日本人啊？即係佢咁樣講出嚟，我諗佢應該都覺得，因為我冇講過嘢㗎嘛，我全程喺度食麵㗎嘛。你都似日本人真係。咁我諗佢都冇當我存在㗎啦，我諗都唔好係咩人啦。或者去翻個核心就係你話係咪好排外咧？我唔覺嘅。嗯，係排外嘅人係世界各地都有嘅，即係調翻轉香港亦都會有人係好憎啲外邊嚟嘅人。嗯，係。每一個地方都會有，但係你話去到會影響到個生活，我就唔覺咯。咁你覺得自己去咗日本年半啦，到而家有冇啲乜嘢轉變係你自己觀察到個生活方式上啊，又或者性格上啊等等？我諗到有一樣嘢，我諗我會有少少變得容易信人咗咯。容易信人。即係嗱，譬如我可以分享一個好搞笑嘅，我到而家都好記得，就係我一嚟到日本嗰時咧，我申請手提電話個月費 plan 啊，咁咧嗰陣時我就係去呢個心齋橋嗰邊嘅 Big Camp 地下嗰層，申請嗰個月費 plan 咧，就大概好似3-4千 yen 一個月嘅月費咁樣樣。咁好得意嘅喎，佢又唔使你簽約嘅喎。唯一所謂就係咧，如果你要取消咧，你就提前1個月取消咁啦，3-4千 yen。但係你一申請咧，佢就送翻1萬 yen 嘅現金券俾你消費。哦，即係送咗差唔多2-3個月。係啦，即係我想講，其實你係可以攞咗嗰1萬蚊券買嘢之後，你下個月就 cut 咗個台。佢冇話簽幾多、簽幾耐咁樣嘅，隨時 cut。係啦，你仲可以賺咗幾千 yen 添。係。咁所以就係我想表達嗰一樣嘢就係呢度嘅人嗰種文化，我覺得咧佢哋係會選擇相信你。即係例如，亦都有另一個例子啊。就我屋企附近有間71，佢嗰個對開個停車場，佢就講到明咧，如果超過20分鐘咧，你就要俾錢㗎啦停車。但係佢嗰個每一個車位咧係冇任何鎖啊，冇任何 sensor，其實佢根本冇可能計算到你停咗幾耐。但係佢就覺得你會知道，你就會俾錢。OK， 即係佢唔係好似我哋嗰啲八通入閘嗰啲咁樣嘅。冇㗎，有個位俾你拍咁樣嘅啫。即係你中意，你唔中意，你可以唔俾走咗去，佢都未必催得你帳。咁但係呢度就真係會係咁咯。即係會係對人多一份，即係點講咧？都係嗰句，每一個地方都有好人有唔好人。但我覺得呢度普遍咧，會容易選擇去相信咗你先。點解有陣時我同啲唔同國家嘅朋友傾偈，點解日本嘅嗱呢一個係我嘅見解啫？點解日本嘅電車係可以食嘢可以飲嘢？係因為我覺得對人民有信心，我就算俾你食俾你飲，你都唔會搞到污糟邋遢。咁呢一樣嘢就大家可以反思下，點解有啲地方唔得？個原因係乜嘢咧？咁樣咯，係啊。因為另外一個轉變去日本就係你係去咗日本先開始有 YouTube 呢樣嘢噶嘛，即係變咗你可能成日都要拍片，因為我見到你出片都出得好密啦，拍片啦、剪片啦等等啦，其實呢個係咪都係一個轉變？絕對係一個轉變咯，絕對係一個都唔細嘅轉變咯。令呢個轉變咧，我覺得最大轉變反而唔係話你每一個 routine 嘅轉變，我覺得最大嘅轉變係你開始，即係我諗你都會明，就係你開始叫會有一你唔識嘅人，但係佢識得你，佢哋有睇你啲片嘅人，係啦，咁你就會開始有機會成為咗一啲你唔識嘅人，但係茶餘飯後嘅一個可能一個花生又好，乜都好啦。咁變咗我而家其實好坦白講，我以前係好同人講嘢咧，傾偈咁樣咧，我係真係毫無保留。即係我乜嘢都可以同你講。我而家睇你啲片，我都有種感覺，係乜都可以講嘅。即係你係乜都講嘅。但係而家我覺得因為影片我拍完我自己可以再剪啊嘛。但係而家譬如我對住一啲朋友咧，開始有少少唔係好太咁講太多自己嘅嘢。呢一個先係最大嘅轉變。朋友啊，反而係因為試過係有啲情況係。我當佢朋友，咁然後可能佢就同另一啲我唔識嘅，但係佢識得我嘅，咁就可能會又未去到話講是講非，但係可能會有少少扭曲咗一啲嘢啊，
咁樣樣。咁所以呢一樣嘢，而家有陣時好似真係喺現實生活裏邊對住人嘅話，有陣時我唔識講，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唉，你諗多咗啫咁樣。但係有陣時係會有啲咁多多，好似避忌又好，咩都好咯。諗多咗啦，開始。係啊，因為真係領個嘢啊嘛，即係領個嘢就真係我試過，即係有人喺網上面問我一啲嘢，咁我都盡量答佢。咁然後可能佢走翻去同另一個人講，喂，佢答我九唔搭八咁樣敷衍我啊成啊嗰啲咁樣樣，即係你會覺得，喂，講真，第一我唔係老馮要答你噶嘛，第二係，喂，我都係自己叫做拍下 YouTube 片分享下啫。係。我唔係啲乜嘢咩榮譽博士啊，我明乜都識噶嘛。係。我即係做到就做，幫到就幫，幫唔到唔係我問題嚟噶嘛。係咪而家好得意噶嘛？而家好得意噶嘛？調翻轉如果我喺影片又好，或者喺任何一啲平台都好，我大大聲聲話我係 KOL，我係 YouTuber， 人哋又會話：如果你咩 YouTuber 啫，你咩 KOL 啫？你得個少少嘅 follower 咁樣。咁好啦。當你講錯一樣嘢嘅時候，人哋就會話：喂，你 YouTuber 嚟嘅喎，你 KOL 嚟嘅喎，你唔可以錯嘅喎。係，即係你會有呢一種所以我覺得適應咯，要適應呢一件事咯。好無奈，因為其實我有睇你大概即係我哋而家拍攝時間大概2個星期之前有條片，你都有講過呢樣嘢啦。咁跟住我覺得有個位好 touch 到我，係你講話你有個觀眾係大埔雲福苑嘅嗰個咧，跟住我覺得我其實好啱咯，即係你真係知道自己係做緊有意義嘅嘢，係啊，所以只要堅持落去做就 OK 啦。係啊，即係我都好感恩，就係我覺得如果你當佢係一個應該咁講，每一件事都有令你開心同令你唔開心嘅地方。起碼而家我自己呢個人，我同其他人分享一啲事嘅時候，開心係多過唔開心嘅。有一個好似早排有觀眾留言，佢話睇完我啲片，但係睇我近排我話去1月1號喺日本去拜神嗰條片，我就喺影片度講，我話即係希望喺外地打拼緊嘅人，即係唔使大富大貴嘅，即係每日都係開開心心、舒舒服服就得㗎啦。咁佢同我講話，我感動到佢喊，我同翻佢講，我話我感動到你呢件事係令我覺得好感動，係即係咁。我好明你啱講嗰個感動嘅位啦。所以其實真係唔想，即係點解會好似試下離開香港呢？真係想做一啲嘢，唔係樣樣都係用錢嚟去衡量你究竟成功定失敗咗咁樣樣。因為我相信呢啲影片之後，自己老咗睇翻，對自己嚟講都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咁如果即係我哋嚟到尾聲啦，咁如果我哋都有觀眾係想移居去大阪嘅話，你有冇啲乜嘢嘅 tips 可以俾到佢哋？哇 tips 都非常之多。係。咁第一件事你係嗱，如果我哋講緊個心態係，佢直頭係想長久都留喺度㗎啦，即係唔係話我諗住嚟1年嗰啲啊嘛，即係嗰啲就有錢就得㗎啦，乜都唔使諗嘅。去體驗下咁啊。係啦，你話如果佢長遠係想留喺度嘅，第一樣嘢係一定係學好日文先啦。最好嘅話就係嚟之前，即係我當假設你好似我咁，喺日本讀語言學校，然後可能之後你揾工又好，或者再自己建立其他啲乜嘢都好，語言係最緊要嘅。咁但係語言呢度呢，即係我自己覺得而家其實好多網上面嗰啲語言學校啦，你可以試下去嗰啲學咗先，因為其實我明嘅，譬如好似當初我咁呢，你嚟日本之前你仲要翻工，你話你真係我要報個 course。限時限刻去上堂，其實你未必有呢個興趣。同埋網上面嗰啲語言學校呢，有陣時我覺得最好係好在咩呢？嗰啲老師你係可以聽你想學啲乜嘢，變咗呢個學習會有趣味啲，會令你想學。即係佢係1對1㗎，定係有啲係1對1咁樣。哦，OK。我覺得有興趣嘅觀眾佢哋自己會揾得到。你起碼因為當初我嗰個基礎太屎嘅時候呢，我去上堂呢，喺日本上堂其實係好吃力嘅。個老師上堂，我諗70%我都唔知佢講緊。個老師係用乜嘢同你哋溝通？日文同你哋溝通。咁但係我都唔識日文，佢要用日文同我溝通，咁我會聽唔明。係咁噶啦。即係我想講一個好好笑嘅笑話。呢個笑話真係咧，我覺得係我喺我日本語言道路上面咧，係永遠都唔能夠忘記嘅。嗱，即係譬如咧，日本人咧通常唔係叫
乜乜神乜乜神嘅。嗯，咁啊好啦，我哋上堂嘅時候咧，老師就成日講話啊 Mina 神 Mina 神 Taku 神 Taku 神，我成日以為呢個係人名嚟㗎。Mina 神我識啊，另外一個唔 Mina 神識。係大家啊嘛，係啊係啊，係啦，咁我就想問 Mina 神，喂邊個同學叫 Mina？即係你咁諗啊，Taku 神係。啊 Taku 神咧，Taku 神嘅意思即係好多嘅意思。哦，即係有好多好多錢，好多就係 Taku 神嘅好多嘅意思。我開頭我都唔明咗邊個叫 Taku 咧，邊個叫 Mina 咧？即係你會係咁樣咯，所以係好大嗱，我覺得最起步啦，要有翻真係，如果可以，我覺得最好個日語程度係去到 N3先至嚟，咁你會上手快好多。然後有個好處就係，如果你已經有基本嘅日語嘅話咧，你嚟到語言學校冇耐，其實你好容易，亦都可以比較快咧揾到啲 part time 做下。做 part time 係好緊要，係好可以俾你將你嘅日語落地啊，嗯，多啲地方去講，多啲地方聽，最現實嘅，然後最現實嘅，你又可以經濟上面又可以攞到啲錢。嗯，所以呢件事係我自己覺得第一最好嘅話 N3先至去日本嘅語言學校，第二盡量放低晒個身段，乜嘢 part time 都去做，係樣嘢係可以加速到你日語嘅成長，同埋你可以更加感受到日本嘅文化。即你感受到個文化，你唔好理佢好唔好先，你起碼知啊嘛。係你快啲，即係譬如當咁講，好似你拍拖咁啊，應該咁講啦。你快啲知道個真面目，咁你起碼你唔會再嘥咁多時間。喂，可能我過多1年2年，我先發覺，哇，原來日本咁㗎。一翻工嘅話，哇，原來啲老細咁衰㗎。咁你到時先想，你咪嘥晒啲時間。所以我覺得加速咗先。係啊，你加速去了解呢件事，起碼你1年後你真係覺得唔得嘅，你咪走咯。你都唔使嘥咁多時間啊嘛。啱啱講啦，有 N3。過到嚟，盡快做 part time，乜都做。另一樣嘢係你要真係好好去，即係當然如果最好嘅話，你係嚟日本之前，你真係要去評估一下，你去到日本，你嘅生活喺各方面係咪真係提升先？當然呢一樣嘢，你嚟之前你好難去評估，因為你未必感受得到。但係你盡可能嚟之前就評估咗先，你嚟到個落差冇咁大。因為有時咧，你話嚟到日本，大阪又好，邊度都好啦，日本，你話臨嬲尾你係咪會好想留喺度，好搏命留喺度？係因為你一定係可能計條數，我留喺度，我係幸福過翻去，咁你就會搏命留喺度嘛。咁但係如果你話，喂，你原來嚟到你先發覺，喂，唔係喎，原來我本身喺香港已經好爽噶咯喎，咁你就可能嘥晒時間咯。係。即係你自己去評估下。咁你有冇計呢條數啊？即係你去咗年半。我係因為我喺香港嘅時候，我自己嘅各方面嘅壓力都好大嘅。咁所以我覺得我嚟到咧，我覺得某程度上咧係提升咗嘅個生活。所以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係 OK 嘅。但係我都有喺我影片度講過，就係如果本身喺香港，你又冇乜經濟壓力，然後可能為屋企有地方俾你住。咁你又求其揾份工，可能係2萬蚊一個月，然後自己攞去使嘅，其實好好使㗎。呢種生活好好㗎啦。你嚟到日本，你自己交租，乜都要自己搞掂，跟住先講緊可能揾20萬啫，即係揾1萬蚊港紙。呢個訪問啊，我覺得有一個都幾重點嘅位就係，好似你啱咁講，人生好短啦，跟住之後真係不如不妨去試下啦。即係如果你本身唔係放棄嘅成本咁大嘅話，係一個好寶貴嘅生活體驗咯。絕對係，絕對係，因為好多嘢你好，即係點講咧？好似食嘢咁咯，你睇幾多個食評，你睇幾多個人食同你講幾好味都冇用㗎。係，你都自己擺落口㗎嘛。係，你先知係咪真係好食㗎。就係咁咯。好，咁我哋今日咧都好多謝 Patty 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嘅資訊啦。咁大家咧如果想繼續留意佢嘅生活啦，同埋咧佢喺日本嘅資訊咧，都可以 follow 翻佢嘅 channel 啦，大阪同學會啦。仲有中意呢條片咧，記得幫我哋撳個 like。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拜拜。拜拜，多謝晒。拜拜。而家喺香港請緊 accounting clerk 啊，主要做一般嘅會計工作，例如 bookkeeping 入數、銀行轉帳、準備報表同稅務等等。詳細職責同要求咧，你可以喺下面條 link 睇，啱嘅話直接 upload 你份 CV 啦。
如果識得朋友有呢個專長嘅話，可以介紹俾佢哋噶。如果佢成功過埋 probation， 推薦人仲有1000蚊港幣介紹獎金添。有興趣就快啲通知朋友啦。訂閱埋以下 channel 就可以一手掌握大市資訊，環球睇樓同我嘅私家生活，或者下載我要做富翁 app 做會員啦。